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usaki 兔兔。呢朝早咧，我就同兔老公去咗同兔爸媽一齊飲茶食點心先嘅。我哋食完早餐之後咧，就搭 MTR 去東涌站，之後再行去昂坪360纜車站嗰邊排隊買纜車飛啦。點知嗰日咧超爆多人啊，淨係排隊買飛加排埋上纜車，再去到昂坪市集嗰邊，足足用咗3個鐘頭先到啊！我呢個都係360度啊，呢個係啊，都係360度啊，佢都係360，都係360啊，冇錯啊，啱啊，佢都係360。720，昂坪360加呢個邊腸360，你想食咩？海沙蟲咧就是服務啊！你阿媽驚唔驚啊？唔會驚啊！我哋落咗纜車之後咧，就喺昂坪市集就行咗個圈，之後仲買咗少少嘢食，然之後咧再行去天壇大佛嗰一邊嘅。我哋行完天壇大佛之後呢，跟住就搭大嶼山巴士去大澳嗰邊啦。我哋落咗大嶼山巴士之後呢，我哋就走去東方小紫園嗰邊，本來諗住食素菜嘅，點知道去到嗰度嘅時候呢，突然間鋪冇開喎，咁我哋就沿路折返，行返去大澳街市街吊橋嗰邊啦。至於晚餐呢，我哋最後就喺大澳嗰間福滿林酒家度食嘅。鍾意我嘅影片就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、開通知，追蹤埋我個 Facebook 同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見，多謝觀看，拜拜。